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香港精英運動員分享嘅專訪。我係伍 Sir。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蘇姐姐啊。咁咧，我哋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啦，可以邀請到一位咧香港體壇嘅傳奇人物余翠怡姐姐咧嚟到我哋學校咧，歡迎余翠怡姐姐先。今日咧好開心啦，可以邀請到你咧嚟到我哋學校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下你嘅人生故事嘅。咁啊，余翠怡姐姐咧係香港輪椅劍擊嘅代表人物嚟嘅噃，佢嘅人生故事咧充滿挑戰，亦都充滿住希望同埋啟發嘅。咁我相信今日佢嘅分享咧，一定會令到大家去堅持同埋努力咧，有更深嘅體會嘅噃。冇錯啊！我仲知道咧，余翠怡姐姐咧喺你16歲嗰年咧，你就已經加入咗呢個傷殘人士體育協會嘅。我知道咧，你初咧開展你運動員生涯嘅時候咧，其實係練習游水先噶嘛。咁之後就機緣巧合，因為朋友介紹，而你又覺得劍擊呢項運動同埋做教練好型咁樣，所以咧就開始咗呢一個輪椅劍擊啦。係啊，自此就改寫咗余翠怡姐姐嘅一生啦。係啦，喺2001年咧，余姐姐首次代表香港咧就參加呢個世界賽，就已經奪得2面嘅銀牌。之後喺匈牙利嘅世界盃咧，更加攞得1金1銀嘅佳績。咁呢個咧成績咧，為佢日後嘅輝煌咧奠定咗基礎嘅。唔止咁樣㗎，其實咧喺余翠怡姐姐咧，2004年嘅時候雅典嘅殘奧會啦，08年嘅北京殘奧會，仲有2012年嘅倫敦殘奧會入面咧，都係攞咗好好嘅成績，而且咧最犀利嘅就係成為咗香港累積金牌數量最多嘅殘奧選手。真係犀利啊！咁咧，而家我哋唔阻大家太多嘅時間啦。好，請大家再次用熱烈嘅掌聲歡迎余翠怡姐姐。好啦，我哋今日咧其實有4位小記者咧去訪問阿翠怡姐姐個噃。好啦，不如介紹下自己先啦，大家。大家好，我係5B 班張靜。大家好，我係5B 班鄧希娜。大家好，我係4A 班張嘉陽。大家好，我係4B班嘅徐子瑜。我知道張靜咧，佢咧有玩開劍擊嘅，咁我相信今日一定咧有好大嘅得着㗎啦，係啦。咁唔知余翠怡姐姐，你準備好我哋小記者嘅訪問未咧？準備好啦，我已經。好啦，各位小記者，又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好啦，將時間交俾你哋咯。你好啊，翠怡姐姐，我有5個問題想要問你。咁多啊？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咧，係點樣接觸劍擊呢種運動嘅？咁啊，其實頭先蘇姐姐咧都有講咗少少我一啲嘅背景資料啦。咁啊，其實喺我11歲嘅時候咧，我就患咗骨癌啦。咁就要係住喺醫院啦，咁啊又要做化療啦，咁又要做手術咧，將有癌細胞嗰個嘅骨咧就去換走佢嘅。咁其實咧做完唔同嘅一啲手術之後咧，因為我個傷口咧出現有一啲嘅排斥，咁所以最後咧喺我13歲嘅時候咧就決定咗要做個肢體切除手術。咁所以咧其實我而家嘅左腳咧係用緊呢個義肢嘅。係啦，咁跟住咧，做完手術之後咧，喺個康復過程咧，我媽媽就幫我參與咗香港傷殘人士體育協會。咁最初咧都係諗住做下運動啦，因為自己係冇咗隻腳啦，個傷殘人士可能做運動裏邊咧就會有一啲安全嘅各樣嘢嘅問題啦，咪希望加入呢個協會咧，可以係做下運動啦，令到身體健康啲嘅。咁我最初接觸嘅一個運動咧就係游水，咁因為自己本身都識得游水啦，同埋游水咧，相對於俾一個殘疾人士嚟講咧，佢需要嘅器材比較少啲，咁啊唯一需要嘅就係買件靚啲嘅泳衣啦，買個colourful啲嘅一個泳鏡啦，同埋一個泳帽咧，咁其實咧就已經可以開展呢個游泳嘅一個運動啦。咁喺我游水嘅過程裏邊咧，咁我就識咗一啲玩輪椅劍擊嘅人。咁我哋就問我，你有冇興趣試下嚟玩輪椅劍擊啊？咁其實最初咧，我自己就冇乜興趣嘅，我都係想專注翻咧係喺游水嗰度。咁但係咧，嗰個姐姐就話：咦，劍擊嗰度咧有好多靚仔嘅喎，好多靚仔啊！咁好咧，咁我不如去試下睇下啦。咁咧，當我第一次咧踏入呢個輪椅劍擊嘅訓練場咧，靚仔咧我就唔係好見到啦。咁不過咧，輪椅劍擊嗰一套嘅制服咧就非常之靚啦，咁因為有一個面罩啦，咁好似張靜咁都着咗啦，咁啊成套白色嘅，咁啊有一條褲啦，有件衫啦，仲有個面罩啦，咁啊睇落去咧拎住把劍咧，我哋打卡影相咧超級有型嘅，咁同埋咧我終於發覺點解啲人會覺得
有好多靚仔咧。首先咧，佢就着住成套衫好有型啦，同埋因為佢哋咧戴住個面罩，都睇唔到個樣嘅。咁咧咁有型去影相，梗係覺得係好犀利啦咁樣樣。咁當我係俾呢一個輪椅劍擊嗰一個嘅裝備去吸引咗之後咧，當我再去接觸呢個運動咧，我就發覺呢個運動咧係非常之有趣喎。咁咧有人去形容過咧，劍擊又或者輪椅劍擊咧係用體力去捉嘅象棋。換而言之咧，即係你需要有呢一個嘅體能啦，你需要有呢個戰術啦，又需要有一個技術啦。咁我覺得相比起游水咧，嗰個挑戰性咧係大好多。同埋游水好多時候咧都係同一個時間嘅競賽啦，同埋其實游水都真係幾辛苦。有冇同學仔你哋小記者係有游水啊？有冇游水？我學過，但係而家冇學。係啦，原來咧沖水真係好辛苦㗎，冇得傾偈喎喺個水底嗰度，即係能夠陪自己傾偈。咁但係咧輪椅劍擊咧就會有一個實實在在嘅對手喺我面前啦。咁如果我可以打贏佢咧，我覺得個滿足感咧就會大好多啦。咁所以最終咧我就揀咗輪椅劍擊咧成為我嘅一個運動項目啦。咁你喺運動生涯中遇到嘅最大挑戰係乜嘢咧？我諗喺運動生涯中咧，其實都遇過好多唔同嘅一啲挑戰啦，又或者好似頭先吳 Sir 有講啦，攞過好多獎啦，咁亦都試過好多次比賽又比得唔好啦，我都會試過返房去喊啦，又或者喺訓練嘅時候咧，點解做嚟做去都做唔到呢個動作咧？自己都會係有想放棄嘅感覺啦，又或者當我每一日都要去訓練嘅時候，啲同學仔嗌我話：不如放我一齊去食麥當勞啦！其實我好想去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又要返去練習啦，咁我又唔可以去食麥當勞啦，唔可以同啲同學仔去睇戲啦。其實中間咧都有面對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困難嘅。咁我覺得喺輪椅劍擊嘅訓練裏邊咧，最大嘅困難咧就係準備呢個殘奧會。咁我記得咧喺2012年，你哋應該都未出世啦，係咪啊？未。係啦，咁啊2012年嘅倫敦殘奧會咧，咁就係即將要舉行啦。咁但係咧喺2011年嘅時候咧，本身教咗我好多年嘅教練咧，佢就係要換一個職位，咁我哋就換咗個教練。咁其實臨去到殘奧會之前咧，要換教練咧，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啦。咁喺訓練上邊咧，又未必可以同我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磨合啦。咁啊變咗自己喺訓練裏邊就覺得，殘奧會就嚟到啦，但係我好似準備都未準備好喎，咁就覺得訓練啊比賽有好大壓力啦。咁嗰陣時咧，好好彩啦，因為有好多健全嘅劍手咧，佢哋都會同我去做好多嘅交流啦，會同我傾偈啦，甚至乎咧佢哋會坐喺輪椅嗰度咧，同我一齊去訓練。咁就慢慢咧就將我自己嘅一個狀態啦，同埋能力咧，再去調升翻出嚟。咁結果咧喺呢一個倫敦嘅殘奧會咧，我係參加3個項目，咁啊總共係攞咗2金1銅嘅成績。咁所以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咧，其實喺輪椅劍擊嘅訓練咧、比賽當中咧，真係經歷過超級多嘅困難。有啲可能好大，可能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先解決到；有啲可能係好細嘅，或者其實喺中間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誘惑啦。其實靜靜地話俾大家聽，其實我有時都會想偷懶啊，我有時都會想，瞓晏覺，因為我哋運動員會瞓晏覺嘅喎。咁瞓到晏覺，好攰啊，不如同教練講話，我唔舒服，唔去訓練啦。咁其實我內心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掙扎嘅喎。朋友去玩我都好想去啊，好想同人哋去旅行。但係當我面對呢啲嘅誘惑啦，或者面對一啲嘅困難嘅時候咧，我就會諗翻，點解我最初要選擇做一個輪椅劍擊運動員咧？咁啊，除咗我可以係代表中國香港可以去比賽啦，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光榮之外咧，對我自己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成就嚟嘅。咁所以咧，當我每一次想放棄，每一次覺得唔開心，每一次有唔同嘅誘惑嘅時候咧，我都會靜落嚟諗一諗，好似響鐘咁樣，就等我靜一靜，諗一諗翻我自己玩輪椅劍擊嘅一個初心咯。咁不過咧，都係嗰句啦，其實咧。你哋唔好覺得哇，一個精英嘅運動員佢一定係超級自律啦，超級乖啦，淨係得訓練啦、比賽啦、食飯啦、沖涼啦、瞓覺啦，同埋去洗手間，其實唔係嘅。咁其實咧，我嘅人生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興趣啦，同埋娛樂啦。咁同埋其實我時不時咧都會有想偷懶嘅感覺嘅。咁不過咧，其實我會覺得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想偷懶嘅，每一個人都可以有想放棄嘅一個念頭。
不過當我哋有放棄嘅念頭嘅時候，我哋就需要靜落嚟去面對一個嘅問題，睇下點解我會想放棄啊？點解我喺呢件事上邊可能我未能夠做到自己嘅要求？咁我就會好似頭先咁講啦，會同一啲朋友去傾訴下啦，去同一啲可能同劍擊有關嘅朋友去交流啦。咁將自己嘅情緒處理好嘅時候，咁我就可以繼續有力量同埋有動力去向我嘅目標進發咯。係，你已經將我嘅另外一條問題已經答咗啦。咗啦。係啊，咁你都問翻啦，我都想知啊。好啊。你係點樣克服呢啲挑戰？我覺得克服挑戰啊，其實又講個秘密俾你哋聽啦。其實我好有冇人中意食公仔麵㗎？係，我好中意食啲粉㗎。公仔麵好食。係啦，公仔麵加隻蛋好唔好啊？係啊，加條腸好唔好啊？加個餐肉仲要煎一煎好唔好啊？好，諗起都即刻流口水想食啊！好啊，公仔麵。係啦，有時咧，當我咧練習咧練到哇，真係好攰啊！我試過有時練習咧，練完習咁要沖涼洗頭㗎嘛，攰到咧直情係嗰隻手咧要去，因為長頭髮啊嘛，要去拗個頭嘅時候拗好攰啊！咁好快拗完，跟住就沖完涼咧係攰到係攤咗喺張床度咧，係完全唔想喐嘅。如果可以唔使呼吸咧，直情連呼吸嘅力量咧都想慳翻覺得好。係啦，當我好攰、好辛苦、好唔開心嘅時候咧，我就會諗，如果咧我可以食一個好好味嘅公仔麵咧，要加個煎蛋啦，要加個腸仔，加個腸仔啦，或者係加啲牛肉、五香肉丁啊、沙爹牛肉啊，然之後咧再飲一杯凍檸樂。哇！咁我就覺得咧，所有嘅唔開心同埋所有嘅困難咧，都因為我食咗呢一碗咁好食嘅麵咧，就可以一掃而空啦。咁所以咧，我面對挑戰嘅秘密咧，就係食一碗超級好食嘅腸仔餐肉公仔麵，再加凍檸樂。好玩公仔。我想食，大家都想食。我肚你有冇餓。啲乜嘢特別嘅人物咧去激勵你嘅夢想㗎？特別嘅人物咧，激勵我嘅夢想啊！我會話係我媽咪啦。咁其實咧，因為由我細個病嘅時候咧，我媽咪係每一日風雨不改，無論係好天啦、落雨啦、打風啦，甚至乎係黑雨嘅時候咧，佢都會去到醫院嗰度去探我啦。佢又會煮好多有營養嘅食物啦。不過有時媽媽煮好有營養嗰啲都唔係好好食。係我嘅食物啦，就希望咧我可以身體快啲好翻啦。咁同埋其實喺病嘅過程裏邊咧，我都知道媽媽其實係好唔開心。因為佢每一日都見到個女要住喺醫院啦，又翻唔到學啦，去做一啲治療啊，做手術嘅時候又好痛苦啦，其實佢都好唔開心嘅。咁所以咧，媽媽其實就係我一個努力加油嘅一個最大嘅動力，因為我知道只要我喺病嘅時候，我快啲好翻，媽媽就唔會再傷心。而當我係去做運動員嘅時候咧，其實媽媽咧佢都會喺背後默默去支持啦。雖然好多時候佢都唔能夠去到現場去睇比賽，咁但係譬如我翻到屋企嘅時候，佢又會煲啲好好飲嘅湯啦。咁好多時候咧，我有一啲嘅攞獎嘅新聞咧，佢又會剪起一啲嘅剪報啦。咁咧我好記得第一次佢去睇我比賽咧，就係2008年北京嘅殘奧會。咁佢哋就去到現場去睇我嘅比賽啦，咁亦都係見證到我喺北京殘奧會裏邊攞一個好好嘅成績啦。咁所以媽咪咧就係我奮鬥嘅動力啦。咁你認為對成功嘅定義係乜嘢咧？我覺得成功嘅定義咧，其實每一個人都唔同嘅。咁成功嘅定義咧，其實就建基於你嘅一個目標。係啦，你哋知唔知目標同夢想有咩分別啊？目標係你短時間可以做到嘅嘢，夢想係你未來長時間或者做到可能想做嘅嘢，想像唔可以冇可能做到嘅嘢。係啊，答得好好喎！嗱，夢想咧通常就係可以天馬行空啲嘅，就未必可能係而家就可以實現。譬如我好希望我嘅夢想係可以上太空旅遊，咁而家就可以啦，係咪？咁但係可能要好多錢啊，要有好多嘅準備。咁但係我嘅目標咧就應該係一個可控制嘅範圍，同埋係根據我嘅能力，再去有一個時間性去定嘅。咁嗰啲就係叫做係
目標啦。咁所以死我唔記得咗你個問題問咩添？哦，係激勵我係追求嘅夢想係啦。咁咧喺我最初游水嘅時候咧，去玩輪椅劍擊咧，其實咧我已經有一個夢想咧，就好希望可以代表香港去殘奧會喺殘奧會裏邊攞到金牌。咁但係嗰陣時同人哋講咧，啲人就會覺得你可能把劍都未識得揸喎，防守還擊你都未識得做喎，你咁快就話要去殘奧會，仲要攞金牌，好似好有啲遠喎，你係咪今朝未瞓醒啊？係咪要拍下自己個面？係啦，睇下瞓醒未？咁但係我覺得所有可以成就嘅事情，其實都嚟自於一個好似係不切實際嘅夢想。好啦，當我有呢一個夢想，有呢個方向嘅時候，好啦，咁我就要睇下我點樣去實現呢一樣嘢咧，係咪？首先咧，我一定要係做好我嘅訓練啦，喺個訓練要保證有一個一定嘅數量啦，亦都有一定嘅質素啦。首先我要成為咗香港代表隊先啦，可以代表香港去比賽，咁啊參與唔同嘅國際賽事，攞到足夠嘅積分，我先至有機會咧攞到呢個殘奧會嘅入場券。咁所以咧，我嘅目標就會係因應我個夢想。然之後再睇翻自己嘅能力，再去俾翻一個時間去定立自己一個目標咯。咁所以其實我嘅夢想都有好多唔同嘅嘢㗎，唔係淨係輪椅劍擊㗎。咁其實而家咧，我最想嘅一個夢想咧，就係希望咧可以，因為我之前去過冰島睇過北極光嘅。咁我而家最新嘅一個夢想咧，就希望我可以去晒所有北歐，又或者加拿大嘅地方睇晒所有嘅北極光咯。咁所以我而家咧就要好努力咁樣要儲錢啦，係啦咁樣咧。咁但係咧儲錢之餘咧，我又要做好我自己本身輪椅劍擊運動員嘅一個事情啦。咁然之後再睇下，究竟幾時我會有假期啦？又或者嗰啲機票平啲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去實現我呢一個嘅夢想啦。喺訓練嘅過程入邊咧，你有咩技巧可以幫到你去提高你嘅表現咧？咁輪椅劍擊咧，其實同健全劍擊咧，喺嗰個服裝啦，同埋喺嗰個規則上面咧，都大同小異嘅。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輪椅劍擊，我哋需要坐喺個輪椅上面比賽。咁而健全嘅劍擊咧，就係會喺一個劍道嗰度去移動嘅。咁有啲乜嘢係去喺我訓練嗰度係可以做好啲啊？你係咪？係啦，咁因為我哋喺個輪椅嗰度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好多嘅一啲體能嘅訓練咧，都會着重喺個上半身嘅。咁譬如你見到我都好大隻啦，嚇，我個手係等於你兩個手喎，係嘛？咁所以你見到咧，你哋估得到我係左手定右手啊？望下我隻手先，有冇分別啊？冇分別，真係冇分別，睇清楚啲，有冇粗幼啊？佢左手係粗啲嘅，係咪？有冇睇到分別啊？左手嘅手手定右手冇分別啊？攞我隻手一對比我隻手。哇！你等於你3隻喎。係啦，咁咧我其實係一個左手嘅運動員嚟嘅喎，所以你見到我隻左手係特別發達，你見到個螺旋陣。咁所以咧，我哋輪椅劍擊嘅訓練咧就會好多係上半身嘅一啲訓練啦。咁同埋因為輪椅劍擊咧，我哋個輪椅會喺固定一個嘅台板上邊嘅，咁中間個距離咧就係固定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嗰個反應啊，我哋嗰個嘅爆發力啊，同埋速度個需求咧都會好大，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嘅訓練裏邊要特別注意嘅一啲地方咯。你可以點樣保持嗰個積極嘅心態去面對嗰啲困難咧？咁頭先都有講咗啦，其實咧一個人咧就唔可能不斷咁樣積極嘅，就正如我哋人唔可能每一秒鐘都開心嘅，因為如果你每一秒鐘都開心，你咪冇嘢唔開心。如果你冇嘢唔開心，咁你點知你開心啊？係咪？因為我哋嘅情緒啦，所有嘅嘢都係有一種比較性嘅。我覺得譬如有冇人食榴蓮㗎？我食榴蓮嘅，我覺得榴蓮好難食嘅，好臭香。咁我中意食芒果，因為中意食芒果。我都中意。係啦，咁就係因為我中意，因為我有榴蓮唔中意食，我先顯得芒果我覺得中意食。如果樣樣嘢都係一樣嘅話，咁我就講唔出芒果係好好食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人係唔可能每一刻都係充滿力量，每一刻都係咁自信嘅。咁所以我頭先都有分享咗少少，其實喺個訓練裏邊啦、比賽裏邊啦，我遇到失敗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會唔開心啦，我都會發自己脾氣啦，我都會喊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喺訓練當中咧，或者比賽當中咧，當我遇到啲困難嘅時候，我會覺得沮喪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嘅。
咁所以首先咧，我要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先，就好似頭先咁講，食個好好食嘅公仔麵先，等自己平靜落嚟。咁再望下啦，咦，究竟今次比賽裏邊我有啲乜嘢係做得好啊？咁我哋就記低佢，做得好嘅地方要繼續保持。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啊？咁就係寫低佢，然之後再同教練去商討。有啲位可能係爭少少喎，做得唔好喎，我哋點樣喺餘下落嚟嘅訓練去加強佢？咁呢一個就係我點樣去面對比賽同埋訓練當中嘅困難咯。喺運動入邊咧，你覺得團隊合作對你嚟講有幾重要咧？嗱，首先咧，輪椅劍擊咧就唔係即係叫做唔係一個叫做團體運動啦，同埋係足球。同埋係籃球，咁但係咧，我哋輪椅劍擊其實都有團體嘅賽事嘅。咁不過我哋團體嘅賽事咧，就係一個好似接力咁樣上去打嘅，係啦。咁我打完5分嘅時候就交俾你打5分，跟住再交俾佢打5分，大家就一齊去最快攞到45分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係團隊嘅合作同埋默契咧，最主要就係我哋場同場中間，我哋點樣去幫隊友嘅打氣啦。因為當我唔使打嘅時候，我就會坐喺度睇住佢打，咁就會幫佢嗌加油啦。又或者睇到佢中間，可能嗰個對手佢有少少係弱點嗰啲，係啦，有啲犯規喎，可能我哋就會提一提個隊友佢可能特登坐嘅時候坐得冇咁直喎，咁可能你會影響你個出現，咁我哋就會提我哋個隊友啦。咁又或者佢得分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喺下邊去歡呼啦。咁平時嘅訓練嘅時候咧，大家都會去做一啲唔同嘅交流啦。咁就希望可以喺比賽裏邊可以攞到一個好嘅成績咯。你係點樣去平衡訓練同埋生活嘅咧？我而家咧就係一個全職嘅輪椅劍擊運動員啦。咁意味住其實星期1至星期5咧，我都要訓練嘅。係啦，咁每一日可能係訓練2節啦，甚至乎係3節嘅。咁有時就朝頭早、晏晝啦，有時就朝頭早、夜晚啦。咁個訓練裏邊咧就會有一啲體能嘅訓練啦，我哋要去做一啲負重嘅訓練啦，一啲耐力嘅訓練啦，咁亦都有啲技術嘅訓練啦。咁我哋就會同教練1對1咁樣做啲技術啦，又或者係會着晒全套劍擊服，就會同啲隊友對打，就好似一個比賽嘅訓練嚟嘅。咁而家因為我係一個全職運動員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嘅生活咧都係環繞住輪椅劍擊，跟住再去安排其他嘅事情嘅。咁譬如星期6日我係會放假，唔使訓練嘅時候，可能我就會去做一啲自己中意嘅事情啦，可能去睇下電影啊，又或者陪屋企人去食下飯啊，又或者係去行下街啊咁樣咯。咁以前我仲讀緊書嘅時候，一個學生嘅運動員咧，咁就會辛苦好多嘅，因為朝頭早可能6點幾要起身，咁要翻學，然之後係啦7點幾放學，咁自己就即刻就要趕入去體育學院嗰度訓練，咁可能要練到夜晚9點幾10點先至翻屋企，可能再食少少嘢啊，或者係做功課咁樣。咁的而且確讀書即係做學生運動員係最辛苦嘅。咁我自己就譬如可能中間放咗學未到訓練嘅時候，我就會做咗啲功課先啦，又或者喺學校 lunch time 食完晏嘅時候有時間，我又會做咗啲功課先啦。咁然之後，當我去面對可能有一個大嘅比賽裏邊，咁可能我就會專注比賽多啲啦。咁去到可能要應付一啲考試嘅時候，咁都會同教練去商量一下。嚟緊我要測驗，我要考試喎，可能我個訓練量就要減少少啦。譬如可能一個星期練5日，可能呢2個星期我就一個星期練3日至到4日，咁就可以撥翻多啲時間喺讀書嗰度去進行咯。你覺得堅持嘅重要性可以喺邊度體現出嚟呢？我覺得堅持嘅重要性咧，其實就係喺你每一日做緊嘅嘢嗰度體現到出嚟。因為當我哋成日去講話，一個大道理，我點樣要去堅持，可能我講完之後，繼續瞓。係啦，我好想咧，聽日6點鐘起身我就睇一睇書，跟住6點鐘個鬧鐘響咗，好攰啊，算啦，聽日先睇啦，係啦，又或者我今日不如係啦 lunch time 嘅時候我先睇啦 ，lunch time 嘅時候同朋友仔傾偈，哇傾得好開心喎，哇佢講緊嗰樣嘢好想聽。睇書，唔睇住啦，下次先啦。放學嘅時候咧，可能又要趕住去補習，又做咗好多嘢，然之後去咗聽日6點鐘，原來我都冇做到自己嘅承諾。咁所以我覺得堅持咧，其實係體現於你每一日嘅小習慣。當我哋訂立咗目標嘅時候，究竟我幾有決心去完成嗰件事咧？
因為當我哋想放棄，係可以好簡單，唔需要任何一個理由。點解我哋咁奇怪嘅咧？點解我放棄唔需要理由，但係堅持我又要特登揾個理由去堅持咧？咁呢個其實就要睇翻，究竟點解我要做呢一樣嘢咧？我係為咗啲乜嘢咧？如果我訂立咗一個目標，我覺得最重要唔係要同老師，唔係要同爸爸，唔係要同媽媽交代，係同自己交代。因為呢個目標唔係爸爸定俾我嘅，唔係媽媽定俾我，唔係老師定俾我，係我定俾我自己。我希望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嘢，我希望可以進步。咁進步唔能夠撳個掣就會即刻進步嘅咯，或者飲個益力多就會進步嘅咯。咁係需要我哋去堅持每一日去做少少先至可以去進步咯。咁所以我覺得堅持其實唔係一個口號，唔係識得寫堅持我就可以堅持，唔係寫咗個堅持吞落個肚度就會堅持，而係每一日當我好想停落嚟、好想懶惰嘅時候，我有冇話翻俾自己聽？咦，我應承咗自己要做啲咩嘅喎？咁當你養成咗一個習慣嘅時候，自不然你唔需要叫自己堅持，你都可以去做好呢一件事。你好啊，翠如姐姐，我想問咧，你點樣應對比賽前嘅緊張情緒咧？咁咧其實咧，我比賽之前咧都會緊張㗎。我試過最緊張嘅比賽咧，就係夜晚會瞓唔着嘅。係啦，因為咧喺度會可能係好興奮啦，或者好擔心啦。咁夜晚會覺得自己好似冇瞓過覺咁樣嘅，瞓得好淺好輕嘅。咁然之後，當我比賽如果緊張嘅時候咧，我就會成日覺得口渴，我就會成日要飲水嘅。咁我以前有個隊友仲誇張嘅，佢一緊張嘅時候就會想作嘔，係啦。咁所以佢成日會拎住個毛巾嘅時候咁樣咧，咁呢個係一個緊張嘅表現嚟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咧，每一個人緊張都係好正常一樣嘢嘅。點解我會緊張啊？就係因為我在乎，我希望可以做好佢，所以我先緊張。因為如果一樣嘢你唔在乎、你唔中意嘅話，其實你根本唔會緊張，你根本唔會理佢。咁所以其實有緊張嘅感覺咧係好正常嘅。咁我會點樣去舒緩自己咧？我覺得首先喺比賽嘅角度裏邊咧，我要做好我每一日嘅訓練，係啦。只要我做好我每一日嘅訓練，我就要話俾我自己聽，要準備嘅嘢我已經做好咗啦。所以去到比賽嘅時候，我根本唔需要緊張，因為我已經將我最好嘅一面做咗出嚟。我要做嘅時候，希望可以喺個賽場上面去享受。但係呢句説話咧講就好容易，做就好難嘅。即係叫我享受，可能我就快啲完啦，快啲完，我可以翻去休息就好啦。陣間呢個人好難打啊，我唔想打，咁我都會有呢啲思想嘅。咁但係我就會話俾我自己聽，既然我選擇咗做一個運動員，無論面對一個好強嘅對手，定係一個好弱嘅對手，我都一定要全力以赴去做好佢。如果係因為自己能力不足，唔緊要，我可以翻屋企再練好啲。但係如果係因為我可能冇注重個對手啦，或者因為自己偷懶啦，或者因為自己唔集中而係去輸咗嘅話，咁我就覺得呢一個係一件好可惜嘅事咯。咁所以其實就算我而家比賽咧，都仲會緊張嘅。咁但係我會慢慢去話俾自己聽，你已經可以做嘅嘢已經做好咗啦。咁所以你唔需要特別再緊張啦。如果我真係好緊張嘅時候，咁我就會深呼吸啦。咁我亦都會係去聽下一啲澎湃啲嘅音樂，咁就希望咧我就可以忘記咗嗰種緊張嘅情緒，咁就可以全程投入去比賽啦。咁你有啲乜嘢建議俾想要追求運動嘅年輕人咧？我嘅建議咧就係首先你要好中意呢個運動啦。咁因為你哋中唔中意打機㗎？我都好中意打機嘅，我都會打機咧，打到咧唔記得咗時間嘅。咁但係訓練咧又好少唔記得時間嘅喎，成日都要睇下，就嚟收工啦咁樣嘅喎。咁但係咧我都有試過咧，有時訓練嘅時候覺得自己練得好好，咁都會想繼續再練落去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首先如果想參與運動，又或者係可能中意音樂，或者係中意藝術，中意唔同嘅嘢嘅同學仔咧，最緊要佢要揾到自己喜愛嘅一個感覺先，因為你喜愛你就會享受，你享受就會得到樂趣。有樂趣嘅時候，其實爸爸媽媽唔使逼你，教練唔使逼你，你自不然都會去投入嗰個訓練。咁所以我會建議同學仔，如果你係參與運動咧，首先你一定要培養你嘅興趣啦，你要中意啦。咁我相信喺個過程裏邊，無論你最後可唔可以攞獎，你都會喺個過程裏邊收穫到唔同嘅一啲樂趣咯。咁喺你嘅運動生涯中有啲乜嘢轉捩點咧？
運動生涯中有啲咩轉捩點啊？咁其實我係由2001年開始代表香港去比賽啦，咁其實已經係參與咗好多唔同嘅比賽啦。我覺得一個轉捩點會係東京嘅殘奧會啦。咁因為東京嘅殘奧會就係因為有嗰個叫做係 Covid。由嗰個新冠係啦，咁就要遲咗1年啦，所有嘅計劃啊又要改變啦，大家又要戴口罩啦，又練唔到習啦，每一日都一定要係去做嗰個檢測啦。我仲好記得我哋去到東京殘奧嘅時候咧，每一日朝頭早我哋都要撩鼻嘅，都要檢測嘅，因為如果你不幸確診咗咧，你就唔能夠比賽㗎啦。咁所以其實每一日都好大壓力。好大壓力，唔係驚話，我陣間要打邊個對手會輸，而係好驚，如果我撩到，好機會中，冇得去比賽，咁我所有嘅努力就白費咗㗎咯喎，你就要即刻走㗎咯喎，佢壓你喎，就冇得比賽。咁所以其實嗰陣時都有好大嘅一個心理壓力咯。咁同埋喺東京殘奧會亦都係第一次啦，香港係有電視去播殘奧會，因為以前係冇㗎。以前咧可能都係你可能睇新聞嘅時候會見到啲相啊，或者有少少片段傳翻嚟。咁喺東京嘅時候咧，就真係有一啲現場嘅直播。咁香港嘅市民啦，同埋我爸爸媽媽都可以喺電視嗰度睇到比賽。咁我覺得呢個係對於推廣殘疾運動係一個好大嘅里程碑啦。咁同埋因為喺東京殘奧會裏邊咧，咁我就攞唔到獎牌翻嚟啦。其實嗰陣時我都覺得好唔開心嘅。但係咧喺網上面咧，我就收到好多一啲朋友嘅信息啦。咁佢哋話其實我都有睇你比賽啊。原來輪椅劍擊係咁刺激嘅喎。我都見到你喺個比賽裏邊盡咗你最大嘅能力啊。雖然你係即係攞唔到獎啦，咁但係我哋都會以你為榮。咁其實俾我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鼓勵咯，因為可能我以前都會諗，如果我攞唔到獎，我做得唔好，可能所有嘅人都會覺得我係唔成功，我係唔得。咁但係我而家慢慢就會去調整自己嘅心態。其實攞唔攞到獎牌，攞唔攞到成績，呢個結果係我控制唔到嘅。我唯一要控制嘅就係做好我嘅訓練，喺比賽場上邊付出晒我100% 嘅努力。如果真係技不如人，呢個唔係我嘅錯，咁我咪翻屋企再練咯。咁係呢一個嘅轉捩點，令到我去再認清翻自己。其實我哋唔一定要考第一，唔一定要攞獎先至叫做係一個好學生，先至叫做一個成功嘅學生。我哋要因應翻自己唔同嘅能力，去訂立一啲唔同嘅目標。即使可能我今次可能淨係考第10喎，但係原來上個學期其實我係包尾嘅喎。但係如果我可以考第10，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步，而唔需要話包尾你去到你要考第1，你先叫做你呢度成功。哇！你考第10好渣。其實我哋唔應該咁樣去定型自己咯。咁喺追求夢想嘅過程中，家人嘅支持有幾重要啊？家人嘅支持梗係好重要啦。咁雖然佢哋唔可以成日都去到現場嗰度去睇我比賽啦，咁我媽咪又會即係煮啲好食嘅嘢俾我食啦，咁又會幫我留起一啲嘅剪報啦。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就係喺都係倫敦殘奧會嘅，咁我爸爸媽媽就去咗倫敦嗰度睇比賽啦。咁嗰一次其實我哋每攞到一個獎牌咧，都有一束花送俾我哋嘅。咁嗰束花咧，我就係即係掟咗去看台嗰度俾我媽媽啦。咁我媽媽同我爸爸睇完比賽之後就坐地鐵咁翻去住嘅地方啦。咁咧佢拎住束花去坐地鐵啊嘛，跟住佢話翻俾我聽，就係喺個地鐵裏邊咧，咁有個女士咧應該同佢一齊啱啱睇完比賽嘅，咁嗰個女士就喺個地鐵車廂嗰度就講話，呢個太太咧佢個女啱啱喺殘奧會裏邊攞咗個金牌啊，跟住成個車廂嗰啲人都喺度拍手掌話，恭喜你啊，恭喜你個女啊。咁呢件事係我媽媽後尾去分享翻俾我，咁我就同我分享咗佢喺倫敦地鐵嘅呢一個經歷啦。咁雖然我嗰陣時唔喺現場嘅，但係我聽到我媽媽咁講咧，我都覺得哇！如果我係我媽媽，一定係超級感動，因為諗翻起以前可能我病嘅時候咧，我媽媽會好傷心啦，佢又唔知道我可唔可以醫好啦，每一日都去醫院度睇，其實係有好多心理嘅一啲壓力嘅。咁去到我可以好翻啦，然之後做到運動員啦，又可以為港爭光啦，咁就會係一件好光榮同埋好感動嘅事咯。咁你點樣看待失敗與成功之間嘅關係呢？我覺得失敗，即係我哋有句好老土嘅説話叫做失敗乃成功之母，係啦。咁但係我哋又唔知道
失敗係成功過媽媽，咁究竟成功過爸爸係邊個？係啦，係啦，咁咧呢句説話咧都真係幾老土嘅。咁但係咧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有啲嘢做得到，有啲嘢做唔到。咁其實做唔做得到係咪最緊要咧？係咪要每一樣嘢你都要剔攞100分先至為之好咧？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啲長處，會有一啲短處嘅。咁最緊要我哋就係要接受自己有一啲事情係未必能夠做得好，我哋可以通過努力去改善。但係當有啲嘢，有啲事情可能我哋努力都未必能夠改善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去識得去接受自己有不足嘅地方，然之後再去發掘自己一啲嘅長處。咁講個小秘密俾大家睇咧，其實我啲數學係好差㗎。我好努力咁樣想改善數學，但係改善嚟改善去都改善唔到。咁我就發覺咧，可能我真係冇乜數學嘅天分啦。係啦，咁但係喺讀書裏邊咧，我對語文咧又有一個好好嘅一個表現嘅喎。係啦，咁喺學科裏邊咧，我以前讀嘅時候，我最中意就係生物學同埋地理學嘅。咁所以我喺大學嘅時候咧，都係讀地理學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會明白到其實每一個人都會有長處，會有短處。我哋每一樣嘢都會有人成功，會有人失敗。係咪失敗咗嗰個就一定係完全冇努力過咧？係咪失敗咗嗰個就係一個冇用嘅人咧？其實唔係嘅，只不過可能佢今次表現得唔好，佢可以通過努力，佢都可以有唔同嘅成功咯。翠如姐姐你好啊！喺你嘅經歷入邊咧，成長同埋學習有嘅關聯係乜嘢咧？成長同埋學習啊，成長就係唔能夠避免啦，因為你每一日都會長大噶嘛。咁你唔可以話叫哆啦 A 夢出嚟，我想唔長大，我想每一日再後生啲係唔可能噶嘛。係啦，咁學習咧係可以選擇嘅，我可以揀學習定唔學習，我可以揀好努力咁學習，全心全意咁學習，定係求其其老師講完好，跟住翻屋企乜嘢都唔做。學習係可以選擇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成長同埋學習咧係不能夠分割嘅，而我哋通過學習咧係會令到我哋嘅成長係可以更加豐富，更加有唔同嘅一啲體會同埋知識咯。咁你對未來有咩計劃或者夢想？對未來有咩計劃？咁頭先有分享過我嘅夢想啦，我夢想咧就希望可以去晒所有嘅地方去睇呢個北極光啦。咁而我嘅計劃咧，今年嘅比賽嘅計劃咧，就會9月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世界錦標賽啦。咁希望世界錦標賽攞到好嘅成績啦。咁同埋喺年底12月嘅時候咧，我哋香港係會舉辦11月至到12月就會舉辦全運會啦。跟住之後又會舉辦呢一個全殘特奧啦。咁輪椅劍擊呢個項目咧，亦都會喺香港嗰度舉辦。咁所以今年我嘅目標咧，就希望12月喺香港舉辦嘅全殘特奧可以攞到好嘅成績，同埋我而家有一個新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可以邀請你哋4位小記者咧，12月嘅時候咧就去到現場睇我嘅比賽啦。你點看待社會對傷殘運動員嘅認識同埋支持咧？咁我覺得其實普遍嘅市民咧都係支持殘疾運動員嘅，咁但係奈何咧，以前可能報道好少啦，又冇喺電視裏邊有一啲嘅比賽直播啦，咁所以大家其實都唔知道，原來我哋香港有好多殘疾嘅運動員都喺國際賽裏邊攞到好好嘅成績喎。咁而家其實即係比賽嘅一啲播放又會多咗啦，宣傳又會多咗啦，咁亦都令到啲市民可以多啲去認識。咁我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啦。咁同埋亦都可以將一個叫做共融嘅信息咧，可以帶翻喺呢一個社區裏邊咯。咁你對於年輕一代嘅寄語有咩咧？年輕一代係咪你哋啊？你哋係咪屬於年輕嘅一代啊？你屬於 BB 嘅一代啊？唔係，我哋呢一代同埋伍 Sir 呢一代。伍 Sir 呢一代都係年輕一代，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係啊！係啦，寄語咧就係我希望咧你哋咁，我哋有一句説話嘅就係叫做先處理情緒，後處理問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面對好多唔同情緒嘅問題嘅。係啦，小朋友有小朋友嘅問題，大朋友有大朋友嘅問題，老公公老婆婆又有佢哋嘅問題。我哋嘅困難咧係唔需要比較嘅，即係唔需要話你嘅困難冇我嗰個咁辛苦，我嗰個辛苦啲。因為每一個人去
面對嘅事情都唔同，唔同嘅年齡去睇唔同，可能對於吳 Sir 嚟講，佢就要諗，今日咧嗰啲學生咧好唔聽話喎，咁我點樣咧係可以叫佢哋乖啲啊，或者佢哋點樣提升佢哋嘅學習嘅能力啊？但係對於你哋嚟講，吳 Sir 你做乜煩啲咁傻嘅嘢嘅？佢唔識咪由佢唔識咯，佢唔合格咪由佢唔合格咯，我淨係做好自己嘅嘢，係咪咁？吳 Sir 嘅問題對你嚟講覺得傻瓜嚟㗎，點解唔會諗呢啲嘢嘅？好啦，跟住你就喺度砌緊嗰個Minecraft 啦。有冇玩 Minecraft？砌嚟砌去都砌唔到喎，好煩惱喎，好煩惱。但係我覺得咁無聊嘅你砌 Minecraft，我不如改下卷好過啦。咁所以大家面對嘅困難咧係會唔同，我哋亦都唔需要去比較嘅。咁所以最緊要就係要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一定會有唔開心嘅。我諗應該唔會有人遇到困難嘅時候，好嘢我有困難，應該唔會啩？係啦，嗰啲係啦，所以。我心狂嗰啲有啲幸災樂禍。係啦，咁但係其實佢因為嗰個困難喺佢身上啊嘛。你有冇睇過我上網有睇過有張圖片咧，就係打針排隊打針，有冇睇過？即係大家排隊打針啦。咁呢個同學打嘅呢個就咁樣好驚啦，後邊嗰個就又好驚咧，因為下一個就到佢啦嘛。跟住後邊嗰啲同學就喺度笑啦，佢打針咁樣樣。咁其實大家都會係咁嘅，因為嗰個困難唔喺你身上，你就會笑佢。哇！你咁樣樣都驚，唔使驚啦。跟住到你嘅時候，其實我會好驚。佢驚過人哋添。係啦，咁所以我哋咧處理問題嘅時候咧，先處理咗情緒先。如果有啲咩唔開心咧，可以去揾人傾訴，可以揾同學啦，可以揾老師啦，可以揾社工啦，或者揾爸爸媽媽去傾訴。傾訴完咗之後咧，我哋再睇翻個問題。我哋點樣係用一個唔同嘅方法啦，用自己嘅能力咧，慢慢去改善咯。咁你有冇咩特別嘅信念啊？名言或者座右銘激勵你？我嘅信念咧就係我好希望每一日我起身嘅時候，擘大眼嗰一下，除咗係好唔想起身啊，可唔可以瞓多一陣啊？咁樣即係起身嘅時候，我係一個力量好滿嘅感覺嘅。去到我夜晚瞓覺嘅時候，眯埋眼瞓着嗰一刻，我都好希望係有一個好滿足嘅感覺，而唔喺度諗，死啦！呢一樣又未做好，死啦！嗰一樣嘢又未做好。咁我好希望咧，我每一日起身嘅時候，為自己定立嘅日程目標，我喺瞓覺嗰一刻咧都可以完成得到，而唔係每一日都喺度諗，點算啊？未做好啊！聽日又要做啊，跟住又要做其他嘢咁樣咯。好啊！我哋再次俾一個熱烈嘅掌聲，翠怡姐姐先。小記者同寫咁咧，今日嘅訪問內容咧，將會喺呢個生涯規劃嘅小故事大成就嘅專頁播出㗎噃。咁希望每位同學咧都可以好似翠怡姐姐咁，佢嘅經歷中學到一啲點樣去面對挑戰，同埋要點樣去堅持到底喎嚇。OK， 咁咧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有一個贈予呢個紀念品俾翠怡姐姐嘅環節嘅，係啦，我哋呢個先。